師學藝啦，等佢過翻兩招俾你哋啦。你信唔信我告你誹謗啊？呢度係高升酒樓，唔係高等法院。你亦都唔係律師，你冇權對住我 stop。我中意講咩就講咩，黐線㗎！你攞走啊！唔使意打我你。你信唔信我告你哋非法禁錮啊？呢度仲有一封信，呢封信咧就係殷紅寫俾金太祖先生，入邊寫得好清楚。佢叫阿祖拋棄糟糠之妻，劈低6個仔女唔理，走去同佢一齊。我而家大聲到俾你哋聽，管家仔，守住個門口，冇俾佢哋走。哦，好咗啦，鍾女士，請問呢封信係點樣得翻嚟㗎？有一晚，阿祖飲到爛醉如泥翻嚟，我喺佢件衫度揾到，同我錄低每一句説話。我要告佢偽造信件，蓄意誹謗。阿祖已經6日啦，你已經6日冇同我講過嘢，你為咗避開我，甚至